有料到啊！嘿，幫你捉實。各位同學，教到第幾課呢？一課都未教。正話你同我講嘢係嘛？係啊。混帳！以後同我講嘢加個蛇字，聽到未？講出嚟。Yes sir。大聲啲。Yes sir。大聲啲。Yes sir。仲係聽唔到 ？Yes sir。你係先落參啊！你呢班人渣敗類，同我聽住，仲有2個禮拜大考，呢2個禮拜內，我會好好咁訓練你哋，改造你哋。邊個條氣唔順嘅，就同我攬。係咪你條氣唔順？我聽到你呼吸聲好似條氣唔順，係咪？再見。係。你嘅穴道喺天光之前自動會解，你今晚就喺度瞓啦。仲有邊個條氣唔順話？邊個條氣唔順啊？係咪你唔順啊？係咪？唔係啊！頂唔順啦！救命啊！我而家幫你催眠，我數到10聲，你即時要瞓着。1、2、3，全身放鬆。4、5、6，開始瞓着。7、8、9，翻到前世。你而家翻到前世啦。老細，我身材好正噶，買我中出街。各位同學，佢前世做雞嘅，聽。而家忘記你嘅前世，你翻到現代，但係開始好眼瞓，好眼瞓，瞓到好冧啦，瞓到好似豬咁。快啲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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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啲瞓啦！大家聽住，為咗迎接你嘅大好前途，由今日開始，你一定要加倍努力，聽到未？大聲啲！再大聲啲！你講咩啊？一打爛你老豆爛生就你仲爛，大聲講出嚟！ Yes sir。衝鋒前進！快啲！追打人！追加流彈！快啲！快啲！哇！我身上膽啊！死啊！在接美干，疑是地上霜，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啊！吊住條頸你都瞓得着嘅，咳你一夜大髀睇唔瞓得着啊？冇啊冇！痛唔痛啊？唔痛啊！我令你2夜睇痛唔痛啊嗱？都唔痛喎。點解？你吉中嗰個大髀係佢嘅。